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趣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， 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咗橫琴啦。咁點解要嚟到橫琴咧？因為佢最近有兩個利好政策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哋橫琴嘅居住證啦。咁擁有呢個居住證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無限次出入澳門啦。咁對於我哋想喺澳門玩咧，又或者係喺澳門工作嘅朋友嚟講，呢個政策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點樣先至可以擁有呢一個居住證咧？咁首先就係要有樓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要有工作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政策啦。咁第二個政策咧就係澳門大學要喺我哋嘅橫琴開一個新校區啦，就喺我後邊呢一個空地啦，呢度就係澳門大學嘅新校區啦。咁佢對面咧就係我今日要介紹嘅呢個新項目。咁呢個新項目嘅名咧就叫做華潤萬象世界啦。咁佢入邊咧係有公寓啦、住宅、寫字樓同埋商業嘅。咁點解我要介紹呢一個新項目咧？首先佢可以讓我哋用最少嘅價錢喺橫琴又辦到居住證啦。佢係唯一一個小面積可以遊湖橫琴嘅項目嚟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嘅租借市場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佢嘅對面就係我哋澳門大學嘅新校區啊嘛。咁澳門大學咧，佢呢度規劃係容納1萬個學生嘅，咁佢嘅租借市場都非常之樂觀啦。首先我哋澳門大學大一大二之後咧，係要學生喺出邊住嘅，係唔可以喺學校入邊住嘅，咁就導致我哋嘅呢個供不應求啦，我哋嘅人多但係樓少啦。咁我哋呢邊嘅呢個租借嘅呢個市場咧，一房係去到2500蚊嘅，兩房咧係4000蚊嘅，咁可以見到我哋嘅租借市場非常之好啦，而且我哋呢度嘅交通咧都好好，因為我哋呢度去橫琴口岸咧只需要6分鐘嘅時間，咁而且我哋嘅樓下咧係自帶商業嘅，咁附近咧仲有我哋嘅濕地公園啦，同埋長隆啦，仲有天幕琴台啦，咁我哋嘅環境都係相當之好嘅。咁中意橫琴同埋想要買細面積嘅朋友，又想投資嘅朋友就可以睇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個單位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實體樓啦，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先啦。咁首先呢個樣板間咧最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佢嘅層高啦。首先係有5.4米咁高嘅，咁我哋再睇翻佢嘅成個格局啦，可以上邊間一間房啦，同埋我哋下邊都可以間多一間房嘅，作為呢個兩房使用都冇問題。咁再望出去咧，就可以見到我哋成條天目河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咁我哋嘅天目河嗰邊咧，就係我哋嘅橫琴口岸啦，開車6分鐘就可以到達。咁呢邊望過去都係山山水水，環境非常之靚啊！咁我哋呢度無論係投資定係自住都非常適用嘅。咁我哋投資咧可以作為2間房嘅話，每個月都有成3000蚊嘅收入。咁如果係自住嘅話，呢個空間都非常之大啦，同埋我哋嘅樓下就有商業。咁我哋嘅對面咧都可以見到環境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。咁睇翻成個橫琴咧，周邊都係幾百萬先至可以攞到一個居住證啦。講我哋呢度咧100萬以內就可以攞到啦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